大家好，我係愛君，從事中醫推拿超過20年啦。咁而家做緊呢個正宗嘅爪龍筋同埋爪鳳筋都已經有好多年啦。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個男性嘅筋雕術同埋泰國爪龍筋嘅區別。男性筋雕術呢，就屬於調理一啲實際性嘅問題。比如你陽痿、早泄、前列腺嘅問題，功能性嘅一啲改善都係用呢個筋雕術嚟做調理嘅。咁泰國爪龍筋就需要用一啲精油嚟操作啦，類似就幫身體做一啲嘅 SPA 嘅做法，咁用嚟做呢個舒緩放鬆係比較好嘅。筋雕術嘅原理呢，就係用到呢個中醫按摩嘅手法，去刺激一啲特定嘅一啲嘅穴位，去調你嘅骨盤，去平衡呢個骨盤，去調你個內腎同埋外腎。人呢，原來有分內腎同埋外腎嘅，去激活呢個腎嘅能量，去疏通胰島，激活呢個海底輪，增強呢個人體氣血嘅運行，再幫你調埋呢個前列腺。咁內腎呢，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係大約喺腰嘅位置啦，係用嚟做呢個風精同埋長精嘅。咁就係長你個先天之精，係我哋未出世之前父母俾到我哋嘅呢啲精。咁後天之精呢，就係我哋由呢個食物入邊吸收到嘅營養嘅精華，係維持呢個生命活動同埋生長發育嘅一啲嘅基礎嘅物質，為之後天之精。咁而家講呢個外腎啦，咁通俗嚟講呢，就係同埋男性生殖器相關嘅一啲嘅器官。睾丸啊、陰莖啊、生殖器官啊，都係屬於外腎嘅一部分。佢個功能呢，就係精子嘅生成、雄激素嘅生成、性功能嘅維持，仲可以吸收營養，轉化成為呢個精子嘅。呢個就係外腎嘅功能啦。睾丸呢，係產生精子嘅地方，再運輸到去副睾丸，再運到去呢個輸精管，然之後去到呢個膀胱兩邊嘅叫做精囊袋嘅地方。咁精囊袋嘅下邊呢，就係前列腺。咁原來呢個精呢，入到呢個前列腺係需要通過好多好細小嘅一啲嘅管道，然之後呢，集合之後再去到呢個陰莖，先至可以排出體外嘅，為之一次完整嘅排精。咁前列腺入邊嗰啲管呢，好細嘅，就好容易堵塞嘅。咁前列腺呢，就好似一個三叉口一樣嘅。咁我哋個尿管啊、排尿啊，都係需要通過呢個前列腺先至可以排出尿嘅。當你個前列腺發生問題嘅時候呢，就會表現為尿頻、尿急、尿等待、尿不盡。依家我哋知道呢個尿嘅問題，原來係同呢個前列腺呢好有關係嘅。咁調理呢個男性嘅功能，前列腺呢一定係要調嘅，必須要做嘅一個地方。唔理你係陽痿、早泄，還係呢個性功能低下，還係呢個遺精、陰囊潮濕等等，都係需要做呢個前列腺嘅。我今日就講到嚟呢度。咁我愛君呢，而家就喺觀塘工作，有需要揾我嘅哥哥姐姐呢，需要先預約我啊。我嘅工作時間就係朝早嘅9點到夜晚嘅9點。我好開心幫到你哋，歡迎你哋嘅到嚟。